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粉絲雜菜煲。嗱，如果根據我老婆阿太嫂嘅想法咧，呢個鍋咧好簡單嘅啫，將所有嘢抌晒落去煮滾，然後就食得噶啦。但係咧煮出嚟嘅嘢咧，依我嘅意見咧係一撇茄嚟。你唔好話俾佢聽。Anyway， 嗱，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有啲步驟嘅粉絲雜菜煲。咁啊，希望咧你睇咗之後咧，可以做到一個好啲嘅雜菜煲，同你啲屋企人啊、朋友啊分享嚟食啊，好唔好啊？啊，同埋喺你問之前咧，冇錯，我係好憎食芫茜嘅。好啦，即刻開始做啦。好啦，雜菜煲咁啊，梗係搞啲菜先啦。嗱，我咧今次咧就選擇咗3種菜嘅，有一個咧就係潮州白啦，一個咧就係殼豆啦，同埋咧就係西蘭花苗噶。咁我揀嗰啲菜咧，全部都係幼嫩嘅菜嚟噶，即係啲 BB 版啊吓。咁啊，於是乎咧整出嚟咧個味道咧就會好食啲，而且會甜啲添嘅吓。好嗱，呢一個潮州白咧點樣做咧？我哋呢個未洗㗎吓，我哋切咗個頭先。跟住咧，我哋就咁樣切開一半，然後炒開佢，跟住攞去浸水。好啦，嗱，呢個咁樣嘅潮州白咧，我會由佢咧喺個兜度浸水浸一陣嘅，因為咧買翻嚟嗰陣時咧，嗰啲菜咧其實咧嗰個水分會走一啲嘅。咁如果你喺煮之前咧浸佢大概20分鐘咧，咁佢係會吸收翻啲水分，咁你再煮嘅時候咧，咁佢係會爽脆好多，咁樣所以呢一個步驟咧，大家可以試下嚟做嘅。OK， 跟住就係殼豆啦。嗱，其實咧我已經係浸咗水噶啦，咁啊洗咗一次，咁啊浸住水先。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就要將嗰個殼豆咧攞出嚟切開一半啦，就係咁樣。嗱，我中意切開一半嘅，但係假如哇，你見到一啲咧殼豆咧，哇，好大棵喎，好似呢棵咁樣。咁如果你將細啲嘅，咁你可以切1/4，咁你夾嗰陣時咧就會易食好多噶啦。咁啊，但係我咧會 keep 住翻係切開一半嘅。好，切開晒，同樣地由佢浸住水啊。跟住就係呢一個西蘭花苗啦，亦都係咧沖洗咗之後咧，我由佢浸一浸水嘅。因為咧佢太過嫩啦，我咧就連呢啲咁樣嘅葉咧都會食埋佢嘅，我就唔想嘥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買唔到西蘭花苗嘅咧，當然你可以揾西蘭花啦嚇。咁啊，去洗個西蘭花咧，其實咧我唔知你識唔識啦，有2個方法咧可以去洗嘅，就係咧首先嗱，當呢個西蘭花咧，即係你譬如話成嚿都買翻嚟啦，咁啊切開咗一棵棵咁樣，好似棵樹咁樣啦，跟住咧你就落啲鹽，加啲水，呢個咧就係方法1，用鹽水咧去浸住啲西蘭花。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啲西蘭花因為佢太密啦個頭，有機會咧有陣時有啲蟲咧係住咗喺入邊嘅。你買翻嚟咧，可能佢仲生勾勾，但係你就咁洗咧，佢哋係唔會出嚟嘅。咁我哋點樣逼佢出嚟咧？就係用鹽水啦。好，呢個係方法1。方法2咧，走去另一邊喎，就係落白醋啦。落白醋咧，落啲水度，然後同樣地一齊去浸嗰啲西蘭花咧，你係會逼到嗰啲如果有啊嚇嗰啲蟲出嚟嘅。OK，咁呢個係2個方法，咁啊睇下你中意用邊個啦。2個都 OK 嘅。咁啊，仲要順帶唔好嫌我長氣提一提，你可能會問：哇，嗰啲菜會唔會搞到好鹹啊？哎呀，會唔會變酸㗎？係唔會嘅 ，OK， 係唔會嘅，放心。好嗱，咁啊，由於呢一個西蘭花苗咧實在太靚啦，我就完全唔使處理，由佢浸住喺度先。好，咁啊，再搞第2啲配料咯。好，基本上咧呢一個雜菜煲咧真係好多嘢要浸㗎，其中另一個要浸嘅咧就係粉絲啦。咁啊呢一個粉絲咧，其實咧都而家好興㗎啦，喺啲街市鋪頭啊好容易買到㗎啦。點樣興法咧？就係呢啲叫馬尾絲，咁咧唔係好似平時我哋買嘅一卷咁樣啦嚇，咁佢咧已經係一早都晨早就 cut 開晒㗎啦，一條條好似筷子咁樣嘅。咁你去到街市嗰度咧就話有冇馬尾絲啊咁樣，有咁啊嗰度買啦，好平嘅啫 ，OK。咁當然你買唔到，咪用翻普通粉絲咯，一樣嘅啫。OK， 好啦，咁我已經浸咗啲馬尾絲咯。咁其實咧，我嫌佢一條太長，我就會將佢剪一半。咁剪一半之後咧，你夾咧都會容易啲㗎嚇。好啦，浸咗個粉絲咯，跟住你要做嘅嘢咧就係浸冬菇啦。呢個冬菇咧就已經係浸咗㗎啦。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哋要切咗個丁出嚟先。
好嗱，冬菇咧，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要浸幾耐咧？浸到佢腍為止啦，就係咁嘅啫嚇。假如咧係乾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可以用熱水去浸佢嘅，咁咧佢就會好快咧就腍噶啦。不過有少少唔好處咧，就係嗰啲味道咧會好快咁逼晒出嚟嘅。咁於是乎咧，嗰個菇咧有機會嗰啲味道會爭啲咁多。但係講真啦嚇，你唔係好知道個分別嘅啫嚇。咁所以有時間咧就用普通水流水浸啦，冇時間用熱水浸。好嗱，呢啲定咧我哋就係呢一個雜菜煲唔需要嘅，於是乎我哋留翻煲湯啦。跟住呢啲菇我哋做啲乜嘢？我哋咧就切開一半得啦，打斜咁切咧就好似成塊喺度咁樣啦，多啲啦感覺望落去。咁當然你話啊，我可唔可以切條啊咁樣 up to 你嘅啫。不過我又覺得唔需要嘅。OK， 好，切到啲冬菇咯。跟住另外一樣嘢你要浸嘅咧就係蝦乾啦。呢個咧我係浸咗10分鐘嘅啫，唔好浸咁耐，因為咧浸太耐嘅話咧係會冇晒啲味嘅。好啦，咁啊蝦乾咧我哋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將佢打斜咁切啦，又係好似將一條變成2條一樣咁樣。呢個就係嗰啲刀工嘅 trick 啦。哇，好似好多咁樣喎，食落去，但係其實只不過係 magically 將佢分開咗，咁睇落好多咯。用蝦米得唔得？得，冇問題 ，OK 嘅。不過唔好落太多，因為咧嗰個蝦米嗰個味道太多嘅話咧，我覺得會有啲腥啊。反而蝦乾咧，我覺得佢嗰個甘香味係重啲嘅，於是我揀蝦乾咯。好，然後糖芹切咗一條條 ，OK。跟住呢一個都好緊要啊，蒜頭我自己咧就中意食蒜頭，於是乎咧我就放咁多粒喺度嘅嚇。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你可以減一半 ，OK。但係如果減一半嘅話咧，嗰個菜嗰個煲嗰個味道咧係會唔夠嘅，因為咧呢個雜菜煲咧基本上咧我咧就會用水去煮，咁所以咧呢啲配料如果多啲嘅話咧，你個味道咧就會好啲噶啦。好啦，要浸要切嘅嘢咧已經搞掂晒啦，我哋基本上咧就可以開始埋爐去預備嘅啦噃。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要做一個步驟咧，就係我太嫂咧就一定唔會做嘅，就係一個叫 blanching 嘅步驟。嗱，其實咧啲雜菜煲咧，你即係正常啦，咁咧即係一鍋咁煮晒你咪得咯咁樣。但係其實咧，大家要明白就係唔同嘅蔬菜咧煮嘅時間咧係有唔同㗎。即係譬如話我哋今日咧用咗呢一個殼豆，即係白菜咁樣啦，其實咧佢又唔使煮太耐嘅。咁跟住，但係西蘭花咧，其實又要煮耐啲喎。咁假如如果你一次過將所有嘢擺晒落去一煲度煮嘅話咧，為求要令到個西蘭花熟咧，你個白菜咧就會腍癟癟啦，明唔明 ？OK， 所以咧我哋要做一個步驟咧，就係令到啲所有嘅蔬菜咧都可以係一個全部係適合食嘅好靚嘅一個程度。咁我哋要做啲咩咧？就要做一個 blanching 嘅動作啦。基本上咧就叫做烚一烚佢先啦嚇。好，我哋咧煲咗一煲水啦，就係放咗啲鹽喺度嘅。然後咧預備定一罌冰水，跟住攞定個計時器 set 咗30秒先。呢個咧就係我哋烚呢個白菜嘅時間啦。好，放落去，撳掣30秒。喂，搞掂，真係咁嘅啫。嗱，啲菜咧已經係綠色咗好多噶啦。我哋咧即刻放翻佢落呢個冰水嗰度。放落冰水嘅原因係乜嘢咧？就係令到嗰啲菜咧唔好再繼續煮啊嚇。因為咧，如果啲菜唔放落冰水度嘅話咧，你攞出嚟，好啦，唔係煮緊啦，但係其實咧個菜入邊咧仲係好熱㗎。佢入邊咧係會有一個 inner cooking，就會繼續煮。咁 that's why 你啲菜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太過腍啊嚇。你會可能問自己：喂，我停咗好耐㗎咯。呢個就係個原因咯。好，跟住再校個計時器啦，1分鐘，水滾翻啦，西蘭花撳掣1分鐘。話咁快，你睇下啲菜係咪好靚嘅綠色啦？即刻放落冰水度，唔好俾佢再煮，記住浸住佢啊！好，咁呢一個 blanching 嘅步驟咧，經已完畢啦。你可能會問：喂，嗰個潮州白使唔使烚啊？唔需要，因為咧潮州白咧實在太快熟啦。咁我哋咧一陣嗰個步驟咧，潮州白一齊放落去咧係 OK 嘅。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去做嗰個雜菜煲嘅湯底先。好，我哋咧呢一度咧有啲蒜頭啦，放落去。好啦，跟住咧凍嘅下呢個鍋，我哋咧就落啲油啦，然後用一個細火咧去煮嗰啲蒜頭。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將呢一個蒜頭咧就係煎炸地做到佢外面咧有啲金黃色，咁就 very good 噶啦嚇。而家咧你要慢慢等，千祈唔好心急話喂，可唔可以用中火啊？唔得，因為好快燶嘅。因為你咁樣慢慢做咧，其實嗰啲蒜頭味會出咗嚟喺嗰個油入邊，咁於是乎咧，你個鍋咧係會香好多噶嚇。OK，冇心急。好啦，哇！你睇下啲蒜頭非常之靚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放啲蝦乾落去咯喎。咁咧而家你咧可以較最細嗰個火啦，基本上爆一爆香啲蝦乾，哇正！跟住糖芹落埋糖芹之後咧，你又可以開翻打翻啲咁多嘅火啊，有個糖芹喺度爆香下啦 ，very good 啊！冬菇，你聞到啲糖芹嘅香味咧，就可以放冬菇噶啦，好飽滿啊呢個鍋。好，跟住咧你就落水啦。落水嘅份量咧，大概遮住啲材料多啲咁多。咁啊點解咁樣咧？因為咧我哋一陣落粉絲之後咧，啲粉絲會索晒啲水啦。咁啊到時咧你可能咧要再加翻多啲水喎。咁啊但係你自己預啦，呢個咧就要憑經驗嘅嚇。OK， 我覺得要落多少少。差唔多啦。好啦，加完水之後落翻啲調味鹽啊、大地魚粉撈勻佢先，跟住冚翻個煲蓋，咁啊，然後咧我哋就開翻中火整翻滾佢，然後咧就開呢一個細火熬一陣先，熬佢5至8分鐘啦嚇，咁嗰啲味道咧就會出到七七八八噶啦，非常之好嘅。嗱，頭先你見到個大地魚粉啦，咁啊，假如你覺得喂好似好難揾喎咁樣，其實係好易嘅，好多雜貨鋪都有。但係你真係揾唔到嘅話咧，你可以用嗰啲日式嘅高湯包 ，OK？ 咁啊嗰啲都可以代替嘅。Alright， 咁我哋而家等一等先。煮滾咗，跟住咧轉細火熬多5分鐘，然後咧，哇，好香啦已經。揾塊乾布啊嚇，唔係辣親隻手啊！哇，正！打開個蓋，跟住有啲次序㗎嚇。咁我哋咧個火咧就可以去翻中慢火啦。然後我哋就落啲潮州白，擺靚少少先。個羹咧幫一幫佢放落去先。呢個時候冚一冚。嗱，我想提一提大家咧，今次咧我用呢個瓦煲咧，就係其實係上台想靚啲，有啲風味咁樣嘅啫。你喺屋企咧用一個普通嗰啲咁樣嘅鐵煲去做咧，仲好啲添，我覺得方便快啲添啊嚇。OK， 咁啊但係你咁樣上咧，咁就即係咯，打下卡啊，即係開心下咁樣啫。OK， 放咗啲潮州白落去之後，冚翻個蓋，咁啊等佢煲滾咗翻之後咧，我哋又可以放啲粉絲落去啦噃。哇！咁快滾咗，正啊！跟住咧，我哋就放粉絲啦。咁啊，點解我哋放咗菜先至放粉絲咧？頭先都提過啦，就係咧嗰啲粉絲咧會索晒啲湯嘅。咁所以咧，我哋需要用啲湯去煮嗰個菜啦。咁我哋一定要煮好咗個菜先，跟住先放粉絲。OK， 好啦，然後你可以較一個慢火就放你啲菜落去啦。哇！真係呢個我整識整水啫，你唔需要好似我咁噶嚇。不過好似靚啲咁樣咯。啊，基本上咧嗰啲菜咧都已經係熟咗吔得嘅，正。跟住放你啲咁樣好啲定咁啦，咁樣好似靚啲。有原因嘅，信我啦，我做呢個方法會靚啲咯。阿太嫂啊，見到啊都會哇好靚喎，打開咁樣嗰啲咯，就係衰嘢咯。即係其實熟咗噶啦嘛，所以你唔使擔心啊。咁啊，我都覺得好靚噶啦已經。跟住再冚一冚，哇！然後咧開呢個中大火，再滾一滾佢咧，食得噶啦。食嘢啦！哇，正啊！即刻打嚟睇下先，仲滾緊啊！真係唔好講笑，哇，正，very nice， 所有蔬菜都啱啱好，哇，啲蝦乾又係正，
整啖湯添啦，唔係啦，食嘢，下一盒先。Just right。西蘭花，爽嘅。嗱，唯一呢一個咧就唔好聽老婆話啦，我啊，即係如果所有嘢咧一次過放晒落去咧，一定唔係咁樣嘅款式咯，一定冇咁好味添啊！呢條片都唔可以俾佢睇。Anyway， 試下呢一個款式嘅雜菜煲啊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